有5、6個牧師同我話：魏生信耶穌啦，唔好飲酒啦。我上佢當，我真係2個星期冇飲酒。我2個星期聖經睇落嚟，我請嗰班牧師食飯。我話先嚟幾支啤酒先。個牧師話：耶，你咪唔飲酒啦嘛？喂，我話你哋係牧師，你哋應該知道耶穌係人間第一個神蹟係咩嘅？水變酒，個牧師都面青嘅，唔反對飲酒嘅耶穌。聖經上邊話：你只管歡歡喜喜飲你的酒。佢真係叫你唔好飲醉，唔好亂講啫嘛。所以聖經其實係好活潑嘅。一般人以為聖經好沉悶，我覺得聖經非常之活潑。佢教你做人嘅道理，透徹到不得了，而且道理好簡單，非常容易明白嘅。我喺美國咁多年啦，自己差唔多有成10年時間啦。我喺美國面壁10年。領悟到聖經嘅道理當中最緊要嘅一點，就係佢話俾你聽，我哋而家呢一階段嘅生命好短暫嘅，你唔可以太認真，唔可以太留戀。佢叫你唔好積聚世上嘅財富，你要積聚天國嘅財富。即係我哋要去到天國或者去到地獄嘅生命，仲有下一階段嘅，為你下一階段做多啲嘢，呢一階段做少啲嘢。我覺得呢個係一種。即係就非常透徹嘅一種人生嘅觀念。我之所以成為上帝嘅信徒，成為基督徒，就係因為上帝喺我身上行咗一個神蹟，真係好奇怪呢個神蹟。我有一個時期，因為飲酒飲得實在太多啦，中咗酒毒，即係變咗完全被酒精控制咗啦，唔飲酒唔得。朝早起身，大約有10零分鐘係清醒嘅。刷完牙之後，個人已經開始震啦，飆冷汗震，一定要有大量嘅酒落去，先至可以鎮定落嚟。然後一路開始飲到半夜3更，昏迷不醒瞓着為止。我嗰陣時一日所飲嘅酒大約係2支白蘭地，再加1500 cc， 1.5公升啊，1.5公升嘅伏特加，咁大樽。差唔多日日都咁，有時有朋友嚟傾偈，仲唔夠然後你飲得真係多啦，好辛苦，你就下晝就去醫院吊鹽水。吊鹽水嗰陣時有個朋友同我一齊吊嘅，係古龍同我一齊吊。後尾古龍有人嚇死咗啦。咁真係好無可奈何。我自己知道唔得，我本身一個好中意自由自在嘅人，唔中意被任何嘢控制。咁無啦啦被酒精控制，我覺得好痛苦。幾次自己想戒回轉戒唔甩，人哋要叫我去醫院戒，而且仲嚇我話你戒酒癮比戒海洛因仲要困難你醫院至少住2個月。我一路猶豫唔去戒。結果有一次有個機會撞到一個牧師，我諗住我本嚟都睇過下聖經㗎嘛，我試下，我話我聖經上邊講2個人祈禱上帝就聽到喎。牧師話係啊，聖經係咁講啊。魏先生你都睇聖經，我話睇啊。咁我同你去祈禱下。佢話你想做咩啊？我話總之我有啲事求上帝啦，就係。嗰牧師好驚啊！佢話哎呀。我話魏生，上帝唔行神蹟好耐㗎啦，真係。我話我知道上帝唔行神蹟好，你即管試一試嘛，又冇害㗎。我根本都唔知道祈禱嘅方式係點樣嘅，完全冇祈禱過。佢就講我喺個朋友屋企食飯，嗰個朋友係個醫生，本身唔飲酒嘅，知道我要去，就特登買咗2支伏特加放喺度。嗰一日係嗰個7個太空人遇難嗰日，我人係夏威夷個牧師姓黃。後尾個牧師牙擦啦話我信救會主係佢帶領嘅。然後佢就問到我去隔離間房祈禱，哎呀佢問我祈禱咩？我唔話俾你聽住，我自己。我話祈禱唔使講出聲係咪啊？佢話唔使講，伸出撚得啦。佢又教我一套手術啊，有前奏啊，有然後點樣講啱門啊，都搞咗成10幾分鐘。佢話你求
佢話你求嘅嘢都幾多，我話我重複咗好幾遍，因為呢個事情對我嚟講好嚴重啊。咁啊就由出嚟嗰陣時，大約係下晝2點零鐘，然後就大家討論個7個太空人點解會因為太空穿梭機爆炸而死咗，講到將近黃昏食自助餐。而忽然間有人醒起，魏生點解你唔飲酒啊？咦，好奇怪，點解我唔飲酒？快啲攞酒嚟飲。咦，你話你唔係平時唔飲酒好難過噶嘛？咦，我唔係好難過喎，而家我幾想啫喎，唔飲都得喎，好似真係一路我大約做過超過10次見證，我相信而家在座都仍舊。雖然你喺基督徒，你仍舊有好多人唔相信我講嘅嘢嘅，但係真正從嗰次起變咗我控制酒，唔係酒控制我。你話真係奇怪到極點啦！我真係跟住就信耶穌。有時我自己都唔信，個牧師話你信唔信？我話係唯有信啦。我諗住係一時間噶啦，第二日朝早起身幾緊張啊！哇，恐怕又要震又要飆冷汗，呢啲事。結果冇事。一路到後尾仲奇妙個變化，咁啊又忍咗10年8年啦，又一樣忍多又得，即係忍多又得，忍少又得。我揀啲靚酒嚟飲啦，唔飲伏卡咁難飲嘅俄國酒啦。忽然間又有一日出去食飯，飲咗2支sake，本來我飲親sake就10幾支噶嘛，飲咗2支sake，面又紅又頭又暈。咦，我發生咩事啊？係咪有病啊？又唔係有病喎。我老婆話你飲醉啦，我話有冇搞錯？2支sake飲得醉啫。我真係從此酒量都冇埋啦。呢邊我冇禱告過，我中意有酒量嘅。呢個係上帝自己自作主張嘅啫，就係我冇禱告過唔要酒量。基督教嘅道理更加簡單，你只要信就得㗎啦嘛。你唔好考驗佢，你只要真係要你。所以我覺得呢個信字非常緊要。你除非你唔做教徒，做咗教徒你一定要攞自己完全交俾上帝。我自己冇晒空晒，完全由佢嚟控制你。你就會自己唔使擔心就得㗎啦。上帝叫我做乜我做乜㗎啦，真係，真係我而家完全交俾我，我覺得自己好輕鬆。我有個同宗姓魏嘅叫魏拓星，以前係傳道好出名嘅牧師，佢就成時時跳虎蛋，跳去好多人嘅地方。你睇我攰唔攰啊？好攰好攰，一放低唔攰啦。點解你哋唔放低？我咁放低啦，放低就又唔攰又唔累。我而家就係回住係咁樣嘅身體啦。我娛樂嘅年紀仲有幾多，我完全唔理嘅，冇所謂。你叫我今日去見你，我就今日去見你；聽日去見，我就聽日去見。啊！我只要食得飽、着得暖，我已經好滿足、好舒服㗎啦。我本來食煙食得好犀利，一日食5包煙。嗰日莫名其妙聽到上帝話你可以唔食煙啦，我咪唔食咯，即刻唔食嘅。呢啲過程都冇人哋都唔相信。我16歲開始食煙，食到50幾歲，無啦啦突然之間唔食煙。嗱，佢可以證明我食煙，以前食煙食到幾犀利。你哋有冇見過人一邊刷牙一邊食煙啊？上帝一句話就話你可以唔食煙啦，我即刻到而家為止10幾年啦，掂都未掂過。我又唔相信食煙有害嘅。我覺得對啱同唔啱，上帝嘅判斷同我哋人間標準嘅判斷有好大區別嘅。人間人會好大罪惡嘅嘢，對上帝嚟睇完全冇嘢嘅。人間人會冇少少冇罪嘅嘢，喺上帝眼中可能係好大罪嘅。呢啲我都要經過好深切嘅讀經嘅體會，至可以體會得到嘅。你好似好簡單嘅似大衛王啊，係啊，犀利啊！個行為幾衰啊！裝人沖涼，蝦人啲老婆沖涼，害死人啲老公，巴結人啲老婆。但係大衛聖經記載，佢又係上帝最中意嘅人喎。點解？呢個就係俾佢預示你，你人間所謂有罪同上帝睇眼中有罪係兩件事嚟嘅。你唔好用人間嘅道德標準嚟衡量上帝嘅標準。我覺得要體會到呢一點好緊要嘅。我想請問魏康先生咧，成日話聽到神同你講嘢啦，咁係最直接嘅一次係點樣聽到啊？即係無端端突有把聲音，定係禱告，定係發夢裏邊聽到？可唔可以具體形容下？有時係我禱告之後立刻聽到，有時係禱告之後若干時間之後聽到，有時係無啦啦聽到。無啦啦用錯咗啊！無啦啦啱，冇錯。
我廣東話。請問係廣東話嘅聲音定國語嘅聲音定英文嘅聲音？我係感覺得到嘅啫，呢個唔係事實係感覺。事實上唔係聽到嘅啫，係我腦部感覺到有一種聲音喺我上氣。總之係我理解嘅話，我都冇得閒去分辨佢有咩語言啦。好似你可以唔食煙啊！呢句話初初聽到我唔明啊！我啱啱住食緊煙㗎嘛，我過完年冇幾耐，人哋送嚟嘅煙堆得咁高放喺度。佢年輕3次你可以唔食煙啦，我忽然間恍然大悟，原來食煙係一種刑罰嚟嘅。佢罰你食30年煙，而家刑罰滿啦，你可以唔食啦，你仲食你乜個？咁啊好蠢啫！就罰你打你50大板，已經打到50下啦，你仲隔起個腦又俾人打，冇理由啊嘛就係。我就即刻強熄嗰支煙，我知我收到啦，我唔食啦，可以唔食啦，煙刑滿啦，從此咪唔食啦。即係有對答㗎？有對答，絕對有對答嘅。有對答嘅，你可以練作文嘅。我相信呢啲嘢，每一個教徒都可以做到嘅。你只要誠心信啊，你始終有一日你會聽到上帝嘅聲音，一定聽到嘅。呢個絕對可以肯定嘅。其他嘢有得呃你，呢啲嘢冇得呃你嘅，唔係即係全世界咁多人信啦。嗰日有一個人問我一個好蠢嘅問題，佢話上帝可唔可以做一塊佢搬唔起嘅石頭？佢即係嚟將我軍啊嘛，因為呢個問題係佢哋無神論者非議上帝嘅辦法嚟㗎。你話可以，呢塊石頭你搬唔起，你就唔係萬能啦；你話唔可以，你就做唔出呢塊石頭，你又唔係萬能啦。你估我點回答？你去問上帝咯，我點知啊？真我覺得咁深奧嘅問題，我唔知㗎。佢傻咗一傻。佢話我點問上帝啊？你信上帝，你咪可以問佢咯。我呢個好簡單，因為我體會到，既然有股咁強大嘅力量喺度，你又完全冇辦法鬥得過佢嘅。咁啊，我信佢冇乜唔好啊，就咁啦。你讀聖經嗰個保羅信上帝嘅過程都同我差唔多。你保羅頂都鬥唔過上帝啦，我又信啦。結果佢變成咁出色嘅教徒。我唔揀自己保羅啊，只係俾阿聖保羅啊。不過我都係咁樣嘅情形，就係我覺得呢個力量實在真係大到不可思議，而且佢對你好好嘅。你點解唔信服呢股力量呢？我以前係對於佛教嘅善終傾向好深嘅，一路到而家我都時時引用佛教善終嗰啲高僧嘅話嘅。不過我覺得佢太深奧啦，我研究唔到佢更深一層嘅道理，而且佛經咁多，聖經只有一本。真係唔係我人性格本性好偷懶嘅嘛。